姜子牙喺70岁人仲可以开创一番新嘅事业啊！ 社區文化大使《封神榜之老友記再起風雲》，我哋今次呢個演出咧，由今日去到4月16號喺港九唔同港九新界唔同嘅地區咧都有演出㗎，詳情咧喺曬我哋啲單張，地址時間都喺度㗎，咁麻煩大家咧攞到啲單張翻去啊，介紹俾啲親朋戚友繼續嚟欣賞我哋嘅演出。除此之外咧，我哋有好多工作坊咧可以俾大家參加嘅。